試下人行五花都條得。呢度咧就係清水灣半島隔離嗰度嚟。而家咧就係3:25啦。一提見嗰度嘢出嚟玩。咁呢邊咧，呢度我哋一路行過去啦，諗住一陣間咧就行翻一個圈，喺翻條頸嶺嗰邊翻嚟。今日好新嘅，因為只塞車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呢度咧，一直咧就向前邊行啦。咁左手邊咧就係清水灣半島啦。咁我哋咧就係行日出康城嗰邊方向。咁前邊呢個位置咧就係寵物公園。咁我哋就轉呢邊落去，一直行。咁我哋試下會行用咗幾耐時間可以行成一個圈先。今日咧係第一日通馬嗰個橋，咁而家咧都好多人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行咗10分鐘咧，就行到嚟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度咧，你出邊望到跨灣大橋啦。咁咧，而家我呢度望到上邊咧，條橋上面有好多人喺上面，好似啲螞蟻咁，好細粒喺上邊。咁但係我哋仍然有一段距離。咁我哋繼續沿着呢個海旁嗰邊，繼續向前行。沿途都係海濱長廊嚟嘅。咁左手邊呢，呢邊呢就係踩單車嘅。咁我哋而家行咗25分鐘呢，就到咗呢度日出康城呢個位置啦。咁你哋可以選擇由日出康城呢邊出發又得，又或者喺條頸嶺嗰邊出發都可以。有啲人低碳嗰啲生活為主。咁我哋再行前少少呢，就到嗰個跨灣大橋啦。咁而家喺呢度右手邊就係跨灣大橋啦。呢個位低啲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上咗嚟呢個跨灣大橋啦。咁左手邊呢，就係車行嘅，跟住中間呢，就單車。啊！掛風球上呢度先好玩。跟住而家呢度呢，就人行嘅，但係而家呢，好逼人啊！呢度。海邊嗰度睇浪，呢度驚啲浪刮走啊！咁右手邊呢，就係海啦。今日都已經有人喺呢度跑步啦，但係呢，今日跑嘅話呢，根本就冇位啊，因為仲多人過旺角啊。好大風啊！呢邊，你哋過嚟呢邊呢，一定要着翻件外套先得。咁我哋由將軍澳出發呢，行到去條頸嶺嗰邊呢，啱啱好一個圈呢，大概就10公里左右。我哋就快行到去條頸嶺方向㗎喇，已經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大概由將軍澳出發啦，行到嚟呢個位置呢，而家就用咗1個鐘頭零5分鐘時間。因為嗰個唔知咩好大個元素嗰個。
呢邊呢個位影過去仲更加靚啲，因為呢邊冇咗個地盤位啊。頭先喺將軍澳嗰邊呢，因為有啲嘢仲未起好，有一個地盤位置。呢個花灣大橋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做呢個吊頸嶺呢邊，咁呢邊嘅嶺呢邊咧就係維景灣嗰邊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你想再繼續行咧，就要由呢個吊頸嶺嗰邊可以再行翻去將軍澳嗰邊方向嘅。아마 그 혼란이 다 forever